Hello， 各位观众大家好，我而家咧已经嚟咗阿富汗两个星期啦。我而家身处嘅咧就系肯大哈，呢度系塔利班嘅总部嚟嘅。肯大哈嘅一个玫瑰园咧，后边玫瑰花盛开嘅。而家系朝早嘅8点钟咧，系啦，我哋一阵间就嚟出发噶啦。咁由于已经嚟咗两个星期啦，咁我想讲少少总结啦，即系阿富汗嘅感觉啦。因为剩翻得几日时间，我哋跟住行完呢个肯大哈咧，跟住会翻去呢个喀布尔啦，系啦。啊！呢、這個都係新買嘅，咁啊肯大哈買嘅。咁其實你話成個行程啦，total 係20日啦嚇。其實最尾嗰2日同埋頭1日都係坐飛機啦。咁中間仲有4日啦，喺巴基斯坦攞簽證啦。所以其實你喺阿富汗行嘅行程咧，其實我哋嘅重點啦睇嘅咧，其實我覺得未必係清真寺咯，因為雖然每一個城市。佢哋一個好大嘅、好靚嘅清真寺。其實如果你去咗超過10個或者20個阿拉伯國家嘅話，你覺得啲清真寺真係大同小異咯嚇，即係好似去歐洲一樣 ，just A B C， just another bloody church。咁所以對我嚟講咧，我覺得嚇，即係經過咗兩個星期嘅觀察啦，阿富汗咧係對我嚟講信息量好大嘅一個國家嚟嘅，係爆炸嘅。根本嗰陣時咧，我係反應唔到嘅。因為我都去了100多個國家啦，大部分的地方咧已經是 globalization 都好緊要啦，全球嚟講，你喺南京、北京、東京同埋羅馬或者係倫敦或者 New York 見到啲嘢好多雷同嘅，對呢度講冇乜信息量嘅壓迫感啦。即使去到南美洲啦，即係 Lima 啦，或者係 San Diego 啦，或者係Rio 啦，咁你唔覺得個信息量會？爆炸到令到你反應撈唔到啊！咁啊，剩翻嗰啲好奇葩嘅國家啦，即係嗰啲邪惡族心咧，我全部都去曬噶啦嚇，緬甸啊、古巴啦、啊，同埋朝鮮啦、啊，即係北韓啦、啊。其實北韓同阿富汗比較近傍少少嘅，個信息量都係好大嘅，因為佢個 differentiation 好大，同我哋現在嘅世界，同香港嘅現況係 just the opposite of the globe， 即係我哋所有嘅嘢調翻轉諗就啱噶啦。我哋所有嘅價值觀啊，我哋嘅生活習慣啊，我哋見到嘅嘢啦，我哋享受到嘅嘢，全部調翻轉就啱噶啦。香港你日日都可以食唔同嘅嘢，你今日食淡仔，聽日食麥當勞都得噶嘛。一個喺雲南過嚟嘅，一個喺 New York 過嚟嘅。喺呢度咧，日日你食緊嘅嘢咧，都係幾百年嚟咧 push to 啊嚇，即係普實途人食嗰啲嘢嚟嘅。午餐即係晚餐，晚餐即係午餐，琴日嘅午餐同埋今日嘅午餐一模一樣嘅，因為佢哋真係冇 globalization 嘅嘢咯，呢度冇任何嘅進口嘅餐廳咯。或者食物全部都是 local 的，即是他们几百年来都吃这些东西，有没有民族食那些，所以其实我是吃东西就慢慢的习惯的，因为我是喉咙咳得很重要，流鼻血，因为太热气了那些东西，还有日烧那些红肉，我平时是不吃的，即是 anyway， 那就这个都是小事。那么观察到其实我想最 unique 的地方或者令我捞定不到的地方呢，就是他的政治的体制，他的政制和他的现况。佢嘅政制咧系政教合一嘅，佢系一个而家塔利班统治咗3年嘅国家啦。政教合一嘅国家咧，而家咧剩翻咧，即系北韩都算系啦。咁政治同埋宗教基本上都合一噶啦。咁啊，梵蒂冈又系啦。咁以前嘅西藏都系嘅。咁其实而家好少剩低中世纪咯，大部分中世纪嘅国家啦吓，欧洲国家都系政教合一嘅。咁塔利班又系宗教领袖，又系政治领袖啦。佢系现存嘅一个。即係都幾 pure 嘅政教合一嘅政權啦，而係現狀咧，我覺得佢哋生活喺中世紀咯。而家生活喺中世紀嘅國家好少嘅 ，because this is a poor country in the whole world。佢係全世界 GDP per capita 咧係排尾二嘅，全亞洲係排最尾嘅。每一年嘅人平均嘅收入咧係講緊係$500，係啦，少一日少過$2嘅。而佢每一年嘅遊客總數咧係5000人，舊年2023年啦嚇，全年係5000人。我哋每一分鐘喺羅湖橋同埋呢個福田過海過口岸嗰啲咧，都超過咁嘅數字啦。佢係每一年喎 ，from all over the world， 佢先得6000人，其中一個就係我啦嚇，同埋我今次帶呢個團啦，5000人。所以其實就佢完全係一個隱士嘅國家嚟嘅嚇，即係同呢個世界咧係隔絕嘅。好少人入到嚟，所以咧，特別係肯大哈啦，肯大哈咧，由於係塔利班嘅總部啦，所以其實喺呢度咧就比較少遊客嘅，少到咩地步咧？
其實係我哋琴日去到街市咧，我一入到去個市場咧，係講緊係十幾二十個人圍住我哋，跟住我哋行咯。佢哋應該係超過一個月或者兩個月冇見過其他遊客咯。遊客係呢，因為呢度係塔利班嘅總部，咁你 type 很大刻咧，見到全部都係啲衰嘢嚟嘅，很大刻嘅爆炸啦，自殺式炸彈啦。點解會自殺式炸彈呢？係因為咧。而家塔利班已經係成為王啦，即係成王敗寇嘅關係，佢以前係恐怖組織或者土匪啦，而家變咗王，民兵組織變咗成政府嗰陣時咧，佢就唔會進行恐怖襲擊噶啦。Suppose 呢個國家係冇恐怖襲擊，不過咧佢嘅對手咧就係 ISIS， 即係呢個伊斯蘭國啦，伊斯蘭國要學埋佢以前嗰啲衰嘢，就係放自殺式炸彈啦。三月份今晚喺肯塔克嘅一間銀行炸死咗三個人啊，係啦，就係、是喺銀肯大克，即係有個自殺式嘅炸彈嘅。咁我訪問嗰個喺喀布爾嘅華人華僑華人商會嘅會長嗰時候，佢就話咧：爆炸是沒辦法絕對避免的。即係什麼意思呢？就係呢個地方 anytime anywhere 都會發生爆炸，就是沒有辦法跟絕嘅，即係。所以佢喺度住咗廿一年啦，佢絕對有權利講呢樣嘢啦。即係無論係前二十年美軍統治時期到而家咁三年嘅塔利班統治時期咧，自殺式嘅炸彈係冇可能杜絕嘅，即係一路都係發生緊啦。所以啲人好怕嚟肯塔克啦，因為呢度佢哋感覺唔安全，所以遊客大部分都唔好嚟呢度嘅。咁呢個地方咧就係塔利班嘅總部啦。所以其實我講翻，我覺得清真寺呢度度都見到古蹟，佢保護得好差。佢因為塔利班咧唔俾偶像崇拜嘅關係，所有有人面嗰啲嘢，包括巴美揚嘅文化遺產、巴美揚大佛都俾佢炸咗。所以咧，佢嘅博物館咧，即係所剩嘅嘢無幾啦，係啦。加之佢太動盪呢個國家，佢嘅國家博物館咧多次俾個 rocket 俾嗰啲火箭炮打中，損失咗70% 嘅展品啦。喀布爾嗰個國家博物館，咁古蹟保存得唔好啦，博物館又俾人炸過啦。清真寺就喺度嘅，咁啊清真寺咁佢又冇阿布達比啲國家咁豪華啦，又冇土耳其嗰啲咁大啦，咁當然佢佛教啲遺跡俾佢摧殘得七七八八啦，因為佢唔信佛噶嘛，佢係信阿拉噶。咁你有咩嘢值得睇或者係值得觀察、值得留意咧？就真係佢獨有嘅呢一個體制同埋佢嘅塔利班嘅政權咯。嗱，我絕對唔係話同意。或者是幫塔利班宣傳，或者是即係 align with 佢哋嘅呢個 political stance 嚇，冇呢個意圖。我只不過係作為一個遊客，我喺度二十日嘅一個遊客嚟講咧，我係接觸到好多塔利班，每一日咧，咁第一佢哋係俾遊客感覺係nervous 嘅，因為全部陀槍嘅，荷槍實彈，佢哋唔係 AK-47，佢哋托緊咧係中國製嘅56式步槍。自動槍係啦，機關槍咧應該咁講，全部上咗彈嘅，而係數量相當多。每一個 city 咧，佢 checkpoint 咧10公里或者5公里就有一個 checkpoint， 就有嗰啲塔利班即係荷槍實彈嚟望一望你喺邊度嘅，切拉斯咁啊，你中國人咧佢就對你好友善嘅。咁我哋就有 paper， 我哋喺呢度 travel 全部都要批文嘅。去到每一個 city 咧，我哋要去文化部申請批文嘅。咁初度係好啦，第一你唔可以拍攝塔利班，咁佢對支槍過嚟㗎啦，咁度度都係㗎，你唔可以就咁拍攝軍人，你要得到佢許可。咁直至到呢第三日啦，開始同有個塔利班傾偈啦，咁我發覺佢哋都係好似普通嗰啲保安啊，或者係 secure guard 咁樣嘅，即係佢哋又即係好友善同我哋傾偈啦，咁又俾我玩佢嗰支槍啦，俾我揸住影相啦，咁總之得到佢同意，你可以同佢影相嘅。咁後屘又見埋兩個高層嘅塔利班嘅官啦，即係文化部。我攞簽證嗰陣時候，因為我要幫團友去一起去攞嗰啲批文啦嚇，即係咁見到兩個好高層嘅，一個直情係塔利班中央政府嘅發言人，係啦。嗰陣時候我係扭轉咗啦，印象就係話呢而家嘅塔利班咪以前嘅塔利班啦，佢哋係 try to use a civilized way to govern this country， 佢哋想用一啲即係。文官的方法去管理呢個國家咯，係啊，即係好斯文流利的英文係 American English， 跟住同佢講笑話，好幽默，同我講埋啲笑話，係啊，你唔覺得佢係曬氣騰騰嗰啲咯？係啦，佢係似文官多過武官咯。咁嚟過呢度超過
十次以上的 Peter 跟我講，第一代的塔利班不是這樣的，現在是班二代，我覺得塔二代會好聽一點。塔二代呢是他們是已經是政府來的，他們有一個政府的機構，是他想管理這三千萬人。我騰一騰一下，這個太陽射了過來。所以呢，其實他們是跟以前的塔利班打打殺殺的塔利班不一樣的。咁慢慢慢慢，你喺度玩得耐就覺得啊，其實塔利班都唔係話好恐怖嚇，即係話佢哋咧雖然都係荷槍實彈嘅，不過咧佢哋 suppose 咧佢哋都係對遊客特別華人面孔咧好友善咯，咁啊開始冇咁驚啦，係啦，咁啊第二個禮拜已經冇咁驚啦。不過在喀布爾發生了一宗事件，就令到啲團友好驚嘅，就是當晚就追捕一個犯人，一個交通事故入邊咧，一個司機撞死了人，應該成灘血嚟嘅，跟住走咗佬啦，跟住成班塔利班咧就騎住電單車響曬警報咁樣追捕人啦，係揸曬槍嘅，全部都係56式嘅機關槍追捕犯人，全部啲車都停咗，逐個搜查。咁嗰陣時好 nervous 嘅，因為我驚佢有流彈發生槍戰嗰陣時咧會傷及無辜啊嘛，係嗰陣時係驚嘅，係啦。阿仔人 Z 咧，即係 daily 都係 safe 嘅，即係我哋喺呢度旅行呢咁多日啦，我都覺得係 safe 嘅。咁佢只不過好似一個 secure 或者係保安咁樣保鏢咯，係啦。我哋係好多景點咧都有呢啲咁嘅塔利班保鏢啦，咁啊就跟足我哋全程嘅。咁可能然後 last way 咧，即係 make us feel safer 係啦。咁我真正的觀察咧，即係喺呢個幾星期之後咧，我覺得佢係幾似印度嘅 caste system 啦。你觀察到都會發覺呢個國家嘅階級等級係分得好清楚，好清楚。第一級咧就係有槍杆子嘅塔利班，佢哋係婆羅門，係啦，即係印度教入邊印度總領袖入邊最高層嘅婆羅門，即係神職人員咯。佢哋名叫神學士啊嘛，係啦，佢哋學神學士係啦，佢想建立一個好 pure 嘅 Islamic Emirate， 佢唔用 Republic， 佢改咗名叫 Emirate。咁啲神學士係有超然嘅地位嘅，佢哋係法官、陪審員、警察、執法者、法律，佢就話曬事。我見過一個塔利班，即係有個細路女問我哋要糖果嗰陣時候，有個塔利班追上，係咁打佢。我相信佢即使打死咗個女仔咧，佢都唔使賠嘅，因為佢有槍。你諗下係好唔公平嘅，即係如果有人揸住支槍同你嗰陣時候，你係即刻變成暗槍噶啦，因為佢支槍隨時可以走火，唔過意曬射死咗你，跟住佢都唔使負責任嘅，因為佢係塔利班，佢係最頂層嘅，成個 hierarchy 入邊最頂層嘅建築，佢係呢個國家入邊嘅法律咯，係啊，咁佢高高在上嘅，佢就係法律，係啊，佢冇任何嘅平衡機制或者鉛制嘅機制嘅。第二層咧就 push to 普什圖人，佔咗呢個國家 40% 嘅 population， 而家肯達克咧就係佢哋嘅 centre 嚟嘅。普什圖人嘅係呢個國家嘅統治階層嚟嘅，佢一個多民族嘅國家嚇。普什圖人係享有特權嘅，因為塔利班全部都係普什圖人，佢哋唔接受其他種族加入呢個政黨或者係呢個組織啦。所以普什圖人會受到塔利班嘅特別嘅保護咯。而佢哋嘅 population 係講緊40% 嗰陣時，佢雖然唔係 majority， 40% 已經係最大嘅民族嚟㗎啦喺阿富汗。所以咧喺呢一個層面嚟睇咧，所以就第二層啦，就係普什圖人。第三個層面咧就去到其他嘅民族，塔吉克人。塔吉克人係佢第二大民族嚟嘅，係啦。第三大民族咧就去到我哋導遊嘅呢一個民族啦，佢哋叫做哈扎拉，哈扎拉人。哈扎拉人咧就係亞洲人樣，同我哋一樣嚇，即係黃皮膚、黑頭髮、黑眼睛嘅。咁佢哋係成吉思汗嘅後裔，佢哋東亞遷徙過嚟嘅。普什圖人咧係由阿拉伯遷徙過嚟嘅，所以呢個國家啲人就係嚟自於世界不同地方，佢係處於亞洲嘅十字路口嚟嘅。所以咁樣嚟睇嘅話咧，你會感覺到普什圖人，阿扎拉人咧就係蘇希亞一族嚟嘅，因為我哋嘅導遊次次見到塔利班咧就好恭敬嘅，係。而佢哋係最貧窮嘅一群。因為他們是在20年美軍佔領期間，他們曾經享受過好日子，他們是站在美軍那邊的。美軍使用的那些阿拉伯人呢，大部分都是哈扎拉人，是啦，就是這些被壓迫的民族，就是以夷制夷，用我們中國的說話來說。所以普什圖人上台之後呢，就對那些哈扎拉人是很差的，很多哈扎拉就逃亡了，去了美國啊，難民去了其他國家咯。
咁啊，仲未完喎。哈扎蘭係最低級嘅咧，而家數到地神啊，仲有一個 untouchable 啊嚇，印度 caste system 入邊有一層叫做不可觸摸的戰民咧，係邊個咧？女性。我哋琴日去呢個坎達哈嘅嗰個拔扎入邊，一個女人都冇。我哋去大部分嘅清真寺入邊咧，係冇女人嘅。你街道係好少機會見到女人嘅，因為點解咧？呢個國家嘅女人咧係受好多嘅限制，係極度唔公平嘅限制。譬如話，全世界得佢一個係唔俾女性睇接受高等教育嘅。所以點解而家呢個阿富汗嘅塔利班政權都入唔到世界即係任何組織啦，包括聯合國啊，都入唔到咧？咁少國家，而家得三個國家承認佢嘅外交嘅地位咧，係因為佢嘅女性制度實在太唔公平啦。女性唔可以離家超過72公里，必須要男性嘅陪同，而家係法律嚟嘅。女仔 travel between the cities 或者 out of town 啦，或者其他國家一定要男性陪同，無論係佢老公或者佢哥哥都好啦，就唔可以揾個陌生嘅男朋友，即係冇血緣關係嘅人陪同佢咯。然之後，女性有好多地方係唔可以單獨出，以前係唔可以單獨出街嘅，所以其實你好少見到女仔喺餐廳啊或者街度喺市集入邊都，我哋琴日去個市集都冇女性嘅。琴日間餐廳入邊咧，係一個女人都冇嘅。咁啊，當然如果女人去餐廳，佢哋要隔開，用屏風隔開啦。呢個 practice 同伊朗都一樣。所以女性喺呢個地方嘅地位好低嘅，好多地方一定要佢著著嗰只 puka 啦，即係由頭罩到六腳，眼都罩住嗰只啦嚇。有啲地方就 open 啲，就可以著就咁著呢個哈扎，即係阿拉伯罩袍就得噶啦，戴一個頭巾遮住個頭髮就 OK 噶啦。咁啊就各個地方。嘅要求都唔一樣嘅，嗰個城市咧應該咁講啦，睇下個城市嘅塔利班係咪鬆啲咯，係啦，有啲要緊啲，有啲要鬆啲啦，係啊。咁點解我話佢係只係活喺中世紀嘅政教合一嘅一個政體咧？喺好多地方咧係用緊最傳統嘅方式，佢哋冇自來水嘅，佢哋用打水井嘅，嗰啲細路仔喺度泵水打水井嘅。我諗而家中國都冇呢啲嘅情況啦，係啊，而係村莊喎，佢唔係山區喎，係平地嗰啲村莊都係打緊水井，住喺泥屋入邊，泥屋入邊咧得個窿，連窗都冇嘅，黑面掹嘅係，入邊當然冇任何嘅電器啦，電都冇通道 ，network 都冇。我哋經過好多村莊，特別係阿扎拿人嚇，即係嗰個比較低層嘅一個民族啦，佢哋嘅村莊入邊咧係冇 network、冇電、冇水嘅，更加似係100年前即係未有工業革命之前嘅生活咯，係啊。所以呢啲信息量實在太大啦，即係我個觀察就係喺呢一段期間啦，即係喺阿富汗呢段期間，即係嗰啲景點啦、啲 mosque 啦，或者係博物館啦，或者古蹟咧，對我嚟講都冇乜 shocking 嘅，因為佢哋真係保護得唔係幾好，咁啊亦都唔係好震撼。不過對我嚟講，信息量最大嘅就係佢呢個政制嘅體制咯，同埋佢嘅而家嘅呢一個塔利班嘅政權咯，呢個對我嚟講係最大嘅一個 shocking 咯，而係。耐咗之後，開始慢慢同佢傾偈，同佢了解之後咧，會覺得啊，原來佢哋咁樣嘅，即係佢哋咁樣管理緊一個國家，佢哋咁樣 run 緊。而慢慢我覺得嚇，慢慢佢哋向住一個 civilized 嘅 way 咯，因為佢哋哇好曬啊呢度嚇，我褪一褪，哇曬到咧我隻眼都蒙咗。咁啊，佢哋慢慢係向住一個 civilized 嘅 way 咧去統治管治呢個國家咯。到而家為止咧，這個國家都係一個槍杆子入邊嘅國家嚟嘅嚇，即係佢係一個槍杆子出政權嘅，佢所有嘅權利或者係呢個justice 或者係階級分佈咧，都係用呢個槍嚟決定嘅，係一個你會覺得幾 violent 嘅一個聲暴咯，係啦。佢 so far 我係見唔到有炸彈啊或者係槍擊案嘅，咁多日係冇聽到有槍聲同埋有炸彈，即係 touch wood 啦嚇，我仲有幾日喺度。Other than that 咧，即係係咯，我覺得係 so far 喺呢度 travel safe 嘅，因為我都遇到好多喺呢度單身喺度旅行緊嘅人，即係自己一個人，即係 FIT backpack 過嚟嘅，即係有一個美國嘅華人叫 Julia 啦，有一個加拿大嘅女仔叫做 Aaron， 之前 backpack 添啊，佢冇買 tour， 冇買任何嘅 excursion， 佢自己喺度 backpack， 咁啊佢都話 safe 嘅，即係呢個國家係相當 safe 嘅一個國家咯。系啦，所以而家咁样嚟睇咧，即系我觉得，呢个系我到而家呢个总结啦。今日第14日，第14日吓，两个星期嘅总结啦。咁啊，我唔知道过咗我 final 20日嗰阵时有冇啲咩改变啦。呢个就系收翻我对于阿富汗嘅观察，我觉得佢系会喺一个平衡嘅空间入边嘅政教合一嘅中世纪嘅一个好独特嘅
槍桿子的一個政權咯，一個統治咯，係啦。好啦，我今日喺肯大哈嘅呢一個分享做到呢度啦，係一鏡過㗎，係啦，多謝大家收睇。